呢個係我中五時候嘅成績，而呢個係我中六時候嘅成績。究竟我係靠啲咩，最後喺 DSE 考到呢個分數返嚟呢？ Hello，大家好，係我 Road to DSE。仲有一個月，2026年嘅 DSE 就正式開考啦。唔知大家準備好未呢？如果大家而家有少少迷茫，有少少驚或者有少少擔心嘅感覺，咁就嚟啱片啦。因為呢條片我將會講解我考 DSE 裏邊嘅心路歷程，亦都會講下我究竟喺考 DSE 之前最尾一個月真正做過啲咩呢？同埋有冇啲選擇我覺得係做得正確，有冇啲選擇我覺得我冇做得正確，而我有少少後悔呢，我都會一次過講晒俾大家聽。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可以以一個冇咁緊張嘅心態去考 DSE 啦，亦都會俾到信心去備戰迎接你嘅 DSE。而家去片，好記得中五、中六嘅時候啦，嗰陣時其實我嘅成績非常之一般啦，甚至衰啲講句係入眼 ASO 或者以下嘅科啦。咁嗰陣時其實有啲迷茫，因為成績又唔好啦，好似數學 quiz 試過攞0分，中文 test 又試過唔合格攞 U 啦，係其實非常之恐怖啦。咁嗰陣時就好迷茫，唔知點做，覺得即係溫嚟好似點都趕唔上啲進度啦。直至我去開始咗 Road to DSE， 咁嗰陣時以為可以解決我嘅學業問題，咁的確係可以解決到，因為我係的確溫多咗書啦，做多咗嘢啦，但係反而就令我添加咗一個新嘅壓力，就係自己嘅個人期望啦，同埋對觀眾嘅交代，就令我反而有啲平衡唔到，究竟同時我又要溫書，又要平衡自己嘅生活，又要面對呢種壓力，我究竟要點呢？咁嗰陣時，我會話係一個關鍵位，或者係轉折點，一定係我嗰陣時中六考模啦。咁嗰陣時其實已經自己拍片都拍咗幾個月，而都 feel 到係準備要為呢個 DSE 衝刺，好似感覺到呢個中六嘅尾聲要迎嚟啦。咁其實我自己諗翻嗰陣時，我都溫得夠書啦，都每日都有 keep 住溫書，但係就好似硬係有啲嘢拼唔埋咁樣，好似個拼圖就係差咁一塊。咁嗰陣時就喺度諗，究竟出咗啲咩問題咧？又唔係我溫唔夠書喎。咁最後就發覺其實係我個心態有少少出咗問題，就係我好容易將自己嘅一個目標，即係可能我 DSE 想考到嘅分數啦，同我溫書去掛鈎，就好似我溫書嘅目的淨係得一個，就係考到一個好嘅分數，但係其實呢個會有少少錯誤，即係有啲唔啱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當你將呢樣嘢同將你自己溫書同你個目標掛鈎咧，你好容易俾太大壓力自己。咁俾到太大壓力自己有咩問題咧？就係會令你個溫習嘅效率咧，一定係會降低。因為當你諗下咧，就會越嚟越覺得好煎熬。咁當陣時我點樣解決咧？就係我開始諗多啲，除咗溫書，都有諗溫書嘅嘢，好似我每日點樣同邊個溫啦，喺邊度溫啦，每日溫幾多，溫啲咩，即係我呢啲都會諗嘅，即係環境啊咁樣都對我有幫助啦。諗完之後，即係重新考慮過，但係我會多啲就係諗我心態方面嘅改變，就係多啲唔好以分數去定義自己，反而我會多啲諗下我每日生活上嘅時間分配啦，好似有冇俾自己喺生理上或者心理上層面嘅放鬆，即係好似例如我生理上就係我究竟每日係咪係一個緊張嘅狀態瞓覺，而我瞓唔瞓得夠，瞓唔瞓得好咧？我會多啲考慮就係俾自己瞓覺前1個鐘係唔好掂呢個任何關於 DSE 嘅嘢啦，亦都喺心理上嘅層面就係我究竟我個心情會因為要每一日溫 DSE 而好壓抑啦，或者係我
冇俾呢個溫習同我生活上嘅捆綁，就即係我唔會當溫書係我生活上嘅，即係我會反而係將呢兩樣嘢分開。要溫書嘅時候就溫，但係當唔溫書咧，我就會做其他嘢去，即係做自己中意嘅嘢去放鬆。咁其實最尾一個月臨考 DSE 前啊，即係你哋而家面對緊差唔多嘅時間，咁嗰陣時咧，我就好鍾意，基本上每次都係喺呢度出現，即係唔係 exactly 呢度呢個圖書館，但係我會好鍾意喺圖書館啊，或者自修室，特別係學校圖書館同朋友同同學一齊溫書啦。如果嗰日可能有啲特別情況啊，咁我都會去屋企附近嘅自修室溫書。咁我而家就講埋我其實每一日嘅 routine 習慣係啲咩啦。咁其實我每一日就朝早大概9點至10點起身，咁之後就通常都會就起身換衫就返學校圖書館溫書，咁就入溫就溫到中午，即係可能9點10點起身，其實唔算好早啦，但係因為我每日都重複緊做同一樣嘢，同埋我覺得9點10點係對我嚟講瞓得夠啦，亦都可以俾我做齊一日裏邊我要溫書要做嘅嘢，咁所以就呢個時間起身，跟住中午食完飯就通常都係繼續喺圖書館溫啦，咁溫完到5點幾就離開，但係都會有情況視乎情況啦，有時會如果啲同學都 free 嘅，就一齊可能就繼續喺 canteen 度溫多兩個鐘食飯咁樣。如果冇咧，就通常都係翻屋企啊。咁翻到屋企，通常我就會基本上唔掂任何 DSE 嘢，咁我就會變咗多啲自己嘅 free time 啦，即係俾自己放鬆下，臨瞓覺前唔好咁大壓力啦。咁就一係會做運動啊、食嘢啊，或者睇戲啊都有嘅。所以我覺得最緊要係俾到個平衡自己啦，唔好太長每一日。即係每一日其實我會 prefer， 即係其實呢個自己 prefer， 但係朝早晏晝搞掂晒啲溫書，咁就夜晚就可以 chill 啲、放鬆啲，就自然你就先 keep 到每一日嘅 pace。咁可能你會問我，哇！咁你聽你咁講，好似你又做齊所有嘢，又溫夠書，又改變咗心態，又每日有一個咁完整嘅 schedule 去 follow，咁咪實冇死咯。但係其實唔係嘅，咁人始終都會有高低起落嘅時候啦，都會有唔傷心低落，想要放負一下嘅。咁而我嘅解決方法咧，就係聽歌啦。咁我會揀比較靜態去放負，因為即係唔會耗我太多精力啦，亦都會即係俾我一種放鬆嘅感覺。就好記得當時臨考 DSE 前一排，咁我就有一日喺夜晚喺 M 記溫書啦。咁由8點溫到12點佢閂門，咁就記得11點幾嘅時候，咁就臨閂門，咁我就溫到差唔多啦，跟住都有啲攰，咁我就聽歌，就好記得聽 Moon Tang 嘅夜闌人靜啦，就感覺就好舒服，跟住就係咁 loop， 就覺得好似成個身體俾人醫好咗，咁就所以聽音樂係其中一個非常之好嘅方法，係去俾你個身體放鬆一下，唔好持續俾溫書去張緊，即係令你個人張緊啦，令你個腦一直放鬆唔到。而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方法嘅，但係我純粹係分享我個方法啦。你可以有其他唔同嘅方法，例如就睇 YouTube 啊、睇劇啊，甚至乎做你自己鍾意做嘅嘢就可以啦。最緊要係識得點樣令個腦去慢慢熄機，令你個身體慢慢放鬆，咁就可以啦。咁喺片尾啦，我就想趁呢個機會就同大家講聲加油。希望你哋可以一
DSE 順利成功，咁就入到自己心儀大學，達成到自己本身嘅目標啦。咁可能好多人而家都會有啲驚嘅情況，我覺得係正常，因為嗰陣時我都係啦。但係我想你哋記住就係你而家係仲講得遲嘅，你而家係絕對冇遲啦。只要你肯繼續努力，繼續盡力咧，無論最後結果如何咧，你都係會對得住自己，亦都係未來嘅你啦。我諗你收到成績表嗰日咧，未來嘅你都會多謝你自己啦，有努力過，有盡力過啦。而都係老土講句，nothing is impossible，即係我聽得最多，聽得好多，即係話積少成多啊嗰啲，係啦，都係的確係真嘅。而你呢一個月，你可能以為你做唔到好多，但係其實你比你想象中勁啦。咁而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，對嚟緊考 DSE 有任何嘅嘢有問題都好啦，咁我都好歡迎你哋留言啦。咁我會逐條睇，逐條覆啦，即係希望可以解答到你哋嘅疑難，或者鼓勵到你哋，俾到信心你哋啦。咁最後大家 DSE 加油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